歡迎大家收睇茶博士關兩嘅預告。今日開始我要擦下博士你鞋喎。擦咩鞋啊？嗱，我上兩次集節目咧就提過一樣嘢，好簡單提一提嘅，就係話咧就呢個伊朗係封鎖咗嗰個霍莫茲海峽呢個即係常識啦。而家其中一樣嘢就係佢哋收呢個加密貨幣喎，可以通過喎。前兩日出嚟新聞啦，過呢個即係霍莫茲海峽呢個買路錢咧過路費咧。原來有人冒充嘅，俾咗過唔到嘛，印度係啊，屌你真係唔係啊！嗱呢單嘢咧，當其時一講嘅時候，博士話一定係流噶啦，結果真係證明係流。係啊！嗱，我講講呢個新聞係啊，希臘海事處風險管理公司啊 Marisk， 咁你大家知道希臘船王嚟噶嘛？全世界即係如果歐洲嘅貨運，我諗都係希臘佬即係揸扒噶啦。即係揸 fit 㗎，全世界所有二手船都喺嗰度交易嘅。嚇，你買舊船一定要幫襯，買二手船。有航運公司收到詐騙信息，騙徒謊稱自己係伊朗政府，要求船運公司以加密貨幣方式支付費用，確保好似有人俾咗錢喎。應該唔會啊，應該唔會係嘛？梗係唔會啦。你做老闆或者做董事或者做 CEO，點會無端端放錢出街啊？你都要確認對方身份啊！但係佢呢度真係講喎，講冇人用佢唔係啊，真係有一隻即係懷疑係受騙喎。梗有人受騙，嗰啲咪蠢到加01咯，人蠢就冇得醫噶嘛。啊，即係等於你聽嗰啲世界啲國家公佈啲經濟數據，啊，我一定唔信嘅投資者。唔好針對話中國啊，呢啲唔公道嘅，啲人成日話中國啲嘢假嘅，邊個國家公佈啲嘢唔假嘅？佢個個都要呃市民噶嘛，點會唔假？你話俾你聽。邊個國家有真實數據公佈出嚟啊？冇，係啊， Yeah. 就係。但係阿博士，你個反應好快，當然一講你已經醒晒水喎。我就要睇多線新聞先識。因為我哋老千中嘅老千啊嘛。千王之王，梗係啦。千王之王，咁易做啊！我而家點咗蘭卡一啫，阿妹擺翻上去啦。2000年股票啊，要擺聖經嘅金句啊！我哋有相，係咪要好高深嘅簽述先擺？嗱，擺咗啦。係。仲有一張個大有條大馬路嘅，俾擺埋俾人睇下。啊。幾難搞啊！啲和尚嗰個腦。特別呢啲咁嘅有勢力嘅團體。係咪？又要宗教局同意，又要成啊大佬英文版本啊！佢哋唔識睇中文，我特登擺埋中文喺度㗎，就代表中國人呢一個文化咧係包容嘅。技術人已經間擺翻喺度啊！我都中國人未試過係為宗教戰打仗㗎嘛？記唔記得啊？喺我哋中國冇發生過宗教戰爭㗎，係咪？所以中國共產黨都唔識得用我哋自己嘅長處同鬼佬交手，鬼佬就嗰種咁嘅宗教鬥爭攞佢命㗎嘛。犀唔犀利啊？所以我哋千王之王係咪啱啊？你啲普通市民大眾嗰啲低等人物啊，啲低端人口啊，邊喺度叻啊？你銀行驗收公司就叻啦。係啦，佢哋千王。我後生啊，裝條保險公司彈工啊，即係佢都無端端冇仇報啊，告都冇得告啊。佢哋好多漏洞嘅。擺喺度都冇得告，只要你唔睇車，你疏忽咯，關我叉事。唔係大公司啊，我啲劫富濟貧啦，當係嚇。我話以前我哋買層樓翻嚟，原本唔交吉嘅，我哋做conform摩話當交吉買入嚟，佢借錢都唔同噶嘛。我買30萬借50，因為係交吉啊嘛。係。咁你上去識睇交唔交吉咩？咁你一係信一係唔信啫。係。但你借咗錢咧，你要埋到尾。你埋唔到尾咧？到時拎翻嚟，如果你有個申請表，你話交吉咧，你又會欺詐嘅。但我買翻嚟，佢應承我搬走啊嘛。我咪話交吉買咯。咁而家住夠佢走咗，我收翻嚟。咁但係最要佢走啫，佢一唔走你就你唔賣唔到尾嘅嘢，你就唔好做。
而家我哋國家點樣撲街咧？就鑊搞完啲嘢爛尾，爛尾係呢個逐個數啊！呢個賣唔到尾都未死啊，爛尾啊！係啊，所以我叫爛尾帝啊！我哋講個爛尾帝係邊個？自己上網 search 啦，費開名啦，係咪？博士講一片啦，片千王之王咧，啱有段新聞啦，就係可能博士都即係稍後要評論下潘石屹啊。呢個人唔值得講㗎。聽話先啦，佢係反先內地嘅30年樓市啊，有越龐氏騙局啊！喺美國講嘢啊，佢屌你有冇佢喺度食喺度屙啦？呢個冚家產，你嗰啲錢點嚟啊？係嘛？你係咪要拎去豬狗族啊？佢喺美國，所以可以講嘢嚇。佢可以講嘢啊！你睇緊自己發作啊！你話我講啊？唔係講少㗎，呢啲正撲街嚟㗎。反撚骨啊！你飲過共產黨杯茶，受過共產黨恩惠咧，你唔撚講得嘅，呢個叫道義啦。我哋受咗共產黨關照過，讀幾年書都要撐緊住佢長，係嘛？屌你係咪啱好唔好都撐緊住先，係嘛？屌你啱都要撐啊！呢個就係中國文化嘅精神嚟㗎嘛，忠義啊嘛。你冇撚理由你喺自己嘅社會揾撚咗錢走出出面唱撚衰自己㗎嘛？你拎佢打爆。正如阿吳楚帆之前講，你有冇見到一個黑手黨唱自己個黨？梗係冇啦，最緊要一樣啊，口密啊，黑手黨。咪咯，好似阿吳楚帆以前講，食碗面反碗底啊。就呢啲冚家產，你有聲唔上，屌你啦！唔好喺成個間鳩你講你冚家飯鏟頭咩嗰樣？係啊，啲正仆街嚟㗎，屌你老母閪！佢個撚樣唔知信啲乜撚嘢邪教㗎。古靈精怪教嘅信，咁當然好似係堂主添啊！嗰個教係啊，你哋唔撚知啦。你問我啊，逢係呢啲咁嘅古靈精怪人物啲衰嘢，我有我嘅檔案 file 噶嘛。好啦，咁啊當然大家就好關心啦，就係而家呢個美國同埋伊朗發展個局面啦。咁啊有一句即係俗語就可以形容啦，5時花6時變。唔係喎。阿針哥冇變到喎，佢呢個係手段嚟啊嘛，佢嘅目標冇變到喎，佢想懟冧邊個懟冧邊個，目標冇變。咁佢想對立對。佢而家呢啲咧係手段嚟嘅。佢想對立邊個？咪自己估到啦。哦，唔使我哋講啦，咁撚多聰明人啲網友。唔係，大啲聽咗一聽，我以為係對冧伊朗政府喎。咁世界同阿針哥做敵人嗰啲係咪淨係伊朗政府啊？梗係唔係啦。咁唔係你咪自己諗咯，諗多幾個出嚟咯，實有係美國最撚多敵人㗎啦。係。咁啊，嗱報一報個新聞先。咁啊，伊朗咧就話咧要即係處決，咪甚至係吊死啊8個靚女啊，真係靚女嚟喎。如果睇呢度啊，即係美國報章有報啦。咁啊，Donald Trump 咧就喺佢嗰個社交媒體講啦，佢經驗數。伊朗暫時唔處決呢8個靚女先。點解要處決佢咧？咁一睇就知啦，唔戴頭巾啊嘛。即係喺佢伊朗入邊嘅。係啊，又化晒妝咁樣，係咪啊？有啲咁嘅事？有㗎，呢度直情講咗啦。唔戴頭巾唔使死係嘛？坐監啫嘛。哦，你我真係唔知啦，伊朗嗰度真係，因為真係試過有女仔。就咁俾人揼死啊嘛！而家唔止喎，而家呢啲係直情公開處決喎，吊死喎。我唔係幾信嘅新聞。而家好撚多人罵黑伊朗有，罵黑美國有。而家通街嗰啲嘢咧，就最好唔好撚信。聽下就算撚數，好多人作啲鬼故㗎。係啊，好多人作鬼故。咁啊，但係博士嗱，而家個局點睇嗱？我頭先講咗啦，5時花6時變，你話唔係啊？咁而家究竟係點先？佢變咩啫？佢規矩要變啊嘛，嗰啲戰術戰略。但佢目標冇變啊嘛！我淨係問一樣嘢，佢而家話無限期封鎖呢個即係霍莫斯海峽，唔係伊朗係美國㗎。係啊，呢句説話點解咧？佢計撚過晒數，我用軍事喐你咧，你又好撚傷，同埋咧引起好多仇怨，亦都死傷好撚多人。但係咧你未必殘嘅，你咪佢而家成日想你引你入嚟打陸戰。打陸戰咧，中國政府可以幫拖啦，因為中國打陸戰都仲有雜兵啊嘛。啱唔啱先？好佢諗住好似打呢個南北韓戰爭，咁啊到時咁咪整個抗美援伊咯。而家實現唔到啊，美國都唔入嚟。
同埋計嗰條數咧成本好重。如果整呢招封鎖咧，就佢哋撲街啦。但入邊咧有個錦囊嘅，你記唔記得佢話封鎖咧，亦都有伊斯蘭阿拉伯世界咧係提出過喺聯合國動議咧，話要開放嗰個自由航道啊嘛。俄羅斯同中國反對噶嘛，記得啊。係。咁而家既然你反撚對美國都同你封撚咗，咪啱撚晒你咯，又中一招。你知唔知啊？幾撚犀利啊？嗱，呢度留翻喺第一節咧，詳細少少演繹佢嗰個招數，係你睇到人哋嗰種嗰個對弈嘅功夫喺邊度？即係捉棋。所以而家你輸撚咗之後咧，王毅呢個咁家產咧，扮鬼扮馬走去柬埔寨又話開咩？開你老母啦！柬埔寨幫到中國咩？今時今日個環境，你老母臭喺度做戲，你個撚樣！佢應該做嘅嘢唔做啊嘛，孭撚咗鑊啊嘛！而家屌你老母都扮勤力啊嘛，周圍走周圍閃身，屌你老母你啫！係嘛？好撚得閒咧，屌你老母閪！擺喺度台面嗰啲嘢你唔肯做，係咪啊？所以習先生俾呢個撚樣害撚死㗎國家。楊潔篪又話喺網上睇消息，又俾美國掃撚走啊嘛。梗係要啦，而家未經證實，我係睇消息啫。咁啊，今日多呢一波啦，總理接見啦，首相啊，嗱呢啲我哋要崩出嚟嘅，因為我哋做咗好撚多工作。喺蘭卡啱啱啊接緊咗孟加拉嗰毒水工程啊，好大鑊。呢啲留翻少節目要講下詳細啲，因為好撚甩咳嘅。佢涉及嗰羅興亞人啊，你聽過啦？聽過緬甸嗰邊啊嘛。總之啊，好撚良盡，你想做好事都難啊！要而家我喺度度撚緊計啊，度咗一半就而家。唔係錢嘅問題啊，真係大鑊。哇！好墟冚喎呢度。墟冚每個月一次㗎嘛，我而家持續將啲網友請我哋飲茶嘅錢，將我德州花園好多人支持我嘅文化工作啲錢，保持一個月做一次㗎嘛。而家搞啲原子筆送啊，好多啊，又受周圍全國送啲學生，施比受有福啊！正式推廣喺佛教國家推廣基督教文化，你吹啊？幾難搞嚇！嗱，咁我哋仲講埋嗰個伊朗嗰個局勢啦。嗱，而家阿特朗普就有個講法，就係話咧，我都唔知同邊個傾。而家佢內部都邊個揸莊個總統又唔係定咗啦。革命衛隊嘛，而家革命衛隊嘛，接收咗政權啦，公佈咗。佢同我講全委員會嘅秘書長聯手嘛，革命衛隊個頭就睇下幾時俾人殺頭啦，又斬頭啦。係啊。佢講撚走咗個總統同埋外交部長，呢個喺網上嘅消息就是真是假就大家要跟查，同埋我哋啲怪糧啊多撚數假嘅，你唔好撚信，當聽古仔又好啦，真嚟㗎，千祈唔好信，因為我哋都冇時間去 check 嗰個資訊來源嘛，日日都咁多新聞。仲有啲咩特別嘢啊？但係而家呢個局面係咪對俄羅斯最有利咧？表面應該係啦，表面啊，但係俄羅斯呢啲仲撚頭痛，佢表面咧喺就係有着數，但係因為烏仔咧又發明咗個新嘅架生炸撚到佢七彩。打到而家打到莫斯科啦。係啊，好撚大鑊。巡航導彈啊！唔止係打到莫斯科，佢炸撚咗佢嗰啲重型軍器廠啊！仲有煉油庫。係啊，即係原本諗住話呢鋪發達啦咁啊，但係見到你即係啲石油咁好賺啊，就肥你嚇。所以冇恰人啊！世間好撚古怪嘅。好啦，阿博士問有咩新聞？牽一發而動全身。伊朗呢個戰事令到咧傳習主席咧要全面審查而家呢個解放軍嘅武器。係咪正貨？全係睇資料鏈應該要咁做啊！因為點解咧？因為你嘅後勤啊、裝備啊，大家有一種常識不可不知咧，就話好多人打仗要我架撐靚，或者我架撐嘅火力好撚猛過人咧，我贏緊係咪唔係？因為你打仗係持續性噶嘛，所以你個後勤
同埋嗰個組織整合，成個整合嘅訓練個韌力咧係最重要嘅打仗。如果你講話啊，我淨係睇嗰啲架撐啊、軍備啲嘢嚟講話輸贏咧，你就嗰個外行㗎。外行先睇表面嘢。咁你睇表面，俄羅斯贏緊啊嘛。係咯，咪一個禮拜打咗㗎啦嘛，係啊，一打咗4年都唔掂咧，係咪？所以咪睇呢啲。啊！但係你亦都估唔到烏克蘭嗰個韌力咁犀利喎。咁你有人 back up 佢啊嘛？喂，大佬死咁多人，佢人多啊嘛，佢人多啊嘛，佢哋嗰班有6千萬人咁嘛，烏克蘭。咁你有美國佬有歐盟咁 back up 佢自己又發奮自強。跟住攞你啲架撐喺度再研發，佢哋研發啲新嘅。佢而家今次伊朗呢個就係佢連佢哋都有喺嗰邊咧，即係幫手啊！咁你即係你冇睇少一個咁細嘅國家咯嚇。咁但係阿博士頭先講嗰嘢，喂，一踩上嚟點咧？喂，踩咩上？踩上嚟啊！即係解放軍嗰啲軍備啊！習先生知道㗎啦，如果唔係都唔會清洗啦。喂，你班撚樣，屌你老母，唔好咁撚狼死啊！屌你老母，我買1斤你都俾得翻4兩嘛，4兩都冇啊！有4兩都冇，屌你老母！唉，搞到又要賠錢，又要退貨，又要輸到撲街，再俾人笑。你咪走去邊度搞個航空展覽，一張單都冇啊！919。係啊，而家冇啦，一張單都冇啊，0單都冇啊，連第啲嗰啲軍火都買唔到啊。咁啊，呢個冇撚所謂，仲搞撚到咧，其他啲加盟國咧，自己話嗰啲咩非洲兄弟咧，都埋撚晒美國堆啊嘛。即係你個大佬屌唔過啦，要街邊啦，唔屌你啦，咁你點搞啫？因為你價差唔得噶嘛，係咪啊？咁你印尼最明顯㗎啦。最明顯呢個係上個禮拜已經即係講㗎，係即係。所以佢習先生追究係應該嘅。但當時你追究去搞咧，真係追撚夠到張有合嘅喎。個裝備部喎，嗰陣時佢後勤部，佢後勤裝備部咪就咧後勤裝備部，所以佢甩唔到個關係喎，係嘛？所以大家都要好冷靜去睇個國情。總之都幾大鑊。而家你去到咁嘅環境咧，就話你拉人都冇撚用，就係你成個整個制度咧唔撚健康，爛到入心啊！你點解要俾佢爛咧？就係你落唔到閘啊嘛，你冇保險制啊嘛。你應該攬一浸啫嘛，冇人攬得起噶嘛。係啊，咁啊，但係博士嗱，我都成日舉呢個例子啦。你甲午戰爭嘅時候，即係號稱呢個全世界第8個，即係呢個海軍北洋艦隊啊。當然日本都唔知喺邊度，係咪啊？又窮。嗰啲人個評估就係睇你隻戰艦有幾大，睇你幾多軍隊咁樣嚟評估你第8啊嘛。佢唔知上場咁撚樣噶嘛。咁我想問嗰個問題就係。咦，如果你咁講，你話係咪呢個成個中國嘅即係制度到100年、100幾年、1894年打輸場仗，到依家都冇改變過咧？就係嗰啲中國文化咧，就係溫湯水，唔清唔楚，斷撚估，冇一個好科學嘅心態去面對事情，同埋冇承擔啊！啲人冇承擔，最撚達醒嘅中國人唔肯認錯。我哋覺得錯咧係一種光榮嚟嘅喎，因為你知道自己錯啊嘛。唔係我唔知我先錯啊嘛。係咯，而家你知咗。咁而家我知咗，我咪進步咯。係啊，即係我知撚到錯咗咧，我係個進步嘅台階嚟噶嘛。你冚撚住做咩咧？所以你咪永遠唔進步咯。係嘛？阿博士呢個講得好啱，好淺嘅道理，但係好簡單咋？搞成咁耐你都即係改唔到。就係你嗰個民族性係有缺陷啊嘛，即係嗰個人格嘅缺陷啊。你習先生今時今日你都冇認錯㗎，你搞咁撚多爛尾嘢，你竟然出撚過嚟話你錯啊？仲有左閃右避，等香港政府嚟㗎，冇撚人肯出嚟認錯㗎。康文院邊一個認錯啊？雲福院係咪？呢個即刻俾個例子你啊！呢個消防局，我哋隨時認錯㗎。因為呢個係我光明嚟㗎，因為我係開心嘅，有人只話我錯，咁我咪進步咯。咪神仙都錯啦，上帝都錯啦。如果上帝就做人製造世界做撚仆撚街，屌你咪做撚錯咗，而家喺度懺悔啊上帝。咁樣尾。阿博士講呢個即刻印證嘅例子啊，山口發布交風槍工人吸煙等問題，消防處助理處長稱
完全係唔屬於消防處嘅職責啊！咁係邊個職責？今日東方出嚟睇啦，係咩勞工有話東方咁落力啊？唔係咁而家，仲有邊個人肯講嘢啊？消防處、勞工處互相拋波，拋嚟拋去啊！今日好多報紙都做咗呢條頭條啊！咁我覺得應該問責問夠夏寶龍先啱啊嘛！哇！你上到咁高層次啊？梗係啦，夏寶龍嘅港澳辦主任啊，咁屌你有冇點睇檔啊？係嘛？梗係啦，一問責就一問一個最有大食大咁嘛規矩噶啦，係嘛？佢再掕落嚟有幾多個落台咧，就兩件事。提醒你中央政府一追究責任，你要追究夏寶龍叔叔。佢掕咗恰下十下，淨係嗱撚嗰啲架撐之後拆佢老母教堂啦，屌你老母拆十字架啦，拆撚完要向人交代噶嘛，屌你老母求其拆撚完用乜嘢啫？點解要拆？為咩事要拆？要做一個好撚詳細噏撚完先至拆咁啊！你最撚叻仔咧就點撚咗天主教嘅神父帶隊去拆咧，咁你就成功啦。我話呢班冚家產係借用我哋天主教嘅名喺度搞，咁咪成功咯。即係話唔係個共產黨拆你嘅，係你自己個教派啲人咧話你冇得僭建，啱唔啱啊台長？係。佢咩咁撚耐性啊？識碌柒咩？你老母夏寶龍，你老母你真係喺我面前啊當你老母臭四啊！你識條撚做嘢咩？夏寶龍叔叔，嗱屌你啦港澳辦主任，佢真係笠揈噶嘛！屌你老母香港問題你要睇啊大佬，你養咁撚多山拉兵，屌你老母你嗰組幾撚多人啊？又有潛水喺香港嘅，明又有暗又有，屌你老母你冇睇報告㗎，冇睇資訊㗎，你睇呢條當嗰啲報告係真㗎？屌你老母你信李慧瓊講輸撚死你啊！屌你老母你信工聯會民建聯啲報告，你老母你真係閪多拉啊！嗱我哋兩句講撚完㗎啦，就有啲冚家產信錯人，3個字講撚晒。唉，但係你而家你唔係呢單新聞呢個聽證會，你都掘唔到個政府咁多呢啲咁嘅嗱，即係唉，即係不嬲都有啦。即係我係同意你講嘅話，不嬲都有，即係冇咁撚鬧哨，冇咁撚肉酸，係嘛？同埋你咧一早知道嘢咧，就要識補飛，要補鑊。佢呢班冚家產而家連鑊都唔撚補啊嘛！唔補，真係直情係講出嚟話，真係行出嚟咪盤劈咯！盤劈啊！我就正想講盤劈兩個字，真係上面講叫躺平，而家叫盤劈嚇。盤劈出於何經何典啊？你節目入邊你第一節即刻，你即係廣東話嚟㗎呢個啦，係呢個啦。喂，但係有個後續喎呢度。嗱睇咗呢單嘢之後，人就話啦：喂，公務員應唔應該加人工啊？應該，唔應該留唔到人啊！你唔加就留啲咁嘅人，咁你咪留邊啲係咁撚多㗎咯喎？你數得埋香港啲債喎，即係衰啲仲冇咁撚衰咗啲債，係嘛？點解如果你有人才，你就冇會整個張國坤走上做副律政司啦嘛？係啱唔啱啊？你打撚個法律界投票啊，邊一個話會夠班嘅？咪即係話冇人啦，咁你仲想話揾人去邊度揾人啊？你請我同你做，我哋都唔撚會做啦。雞鳴狗盜，時之所以不易啦。係咁上下噶啦，打捱住先啦。你打份工，翻工放工，啲人唔好咁撚多嘢要求。冧鳩咗唔關你事，屌你老母，你又咪咁撚多存款。香港政府有得賠翻俾你嘅存款，你唔撚使驚，你再驚嘅，唔該你揾自己揾地方擺一齊金擺喺保險箱。係唔撚簡單，唔撚複雜啫。你唔好聽嗰啲無撚為嘅嘢影響啊！最緊搞到自己增值，自己嘅能力要增值，自己要愛惜呢啲金錢，唔好亂咁使錢，亂咁碌卡，因為而家係風聲鶴唳。隨時你買機票冇錢啦，點解原本琴日夠啊，今日加價啦？咁屌你咁啱啱上唔到機啊！唔係去到翻唔到嚟，去到翻唔到嚟嘅，翻唔到嚟嚇。好大鑊㗎！係，好似嗰啲附加費隨時加得過嗰燃油係咪啊？冇錯，即係你買嗰陣時講，但到你翻嚟嗰程咧，佢會加你㗎喎。未必有添啊！我哋試過有啲帶隊嗰啲領隊，幾乎翻唔到嚟，埃及翻唔到，幾乎翻唔到嚟啊！幾乎啫，加錢咯。
咪加錢咯，咪加錢咯即係佢可以加你嘅喎。係啊，佢可以加你係啊，㗎。佢可以加你喎，啊咁啊真係咁撚大攻手啊！嚇，即係佢航空公司冇賭輸殺嘅喎，係你嘅事啫喎。咁佢生意都難做啦。而家你啲航線又隨時而家係停㗎嘛，佢嗰邊都飛唔到啦。而家大鑊！係啊，而家我咪咯落北京，我取消下個月，我叫佢整個視像會議咯。係整個視像會議啊，我慳水慳力啊，又環保啊，唔使勞神傷財啊，飛嚟飛去喎，加咗成倍啊，好似機票好犀利。係啊。咁啊，航空公司就撲街啦，撲街！難啦，總之世界而家艱難啦，但係因為唉，最唔撚緊要，人哋好唔好唔撚關我哋事，最緊自己好。人哋掂唔掂，最緊自己掂，唔好理人哋掂唔掂。所以啊，掂個碌借個牌冇咗啊！喺度，唉，快啲揾出大佬，掂個碌借。係拎過嚟，係你踎低先好改啊！你唔好喺鏡頭片前出現啦你啊！係咁啊，掂個碌借咧，呢個係我哋嘅護身符嚟㗎。梗係啦，唔理人掂唔掂，最緊自己掂。屌，邊度理得到人掂唔掂先得㗎？啊，最緊自己掂嗱，掂個碌借。係。啊，人哋掂唔掂唔撚關我事啊，大佬。係啦，啊。最緊自己掂先。咁但係亦都提一提啦。頭先博士講，而家就工作方面咧係即係比較困難啲。咁我亦都最近咧做咗啲新開嘅節目，就係訪問各行各業。普遍出現一個情況就係大家都驚突然間冇份工。嗰啲戇鳩仔嚟嘅。屌你有乜打份工咩咁撚巴閉啫？唔撚做咪做第二樣咯。嗱，博士你講得輕鬆嚟。梗係輕鬆啦！屌你而家你走去執屍啊！屌你成100幾蚊個鐘㗎。咩叫執屍啊？哎呀，你唔知嗰啲㗎，去嗰啲屍房執屍，周圍嗰啲污染性行業百幾㗎，100幾蚊個鐘㗎。哇，100幾蚊個鐘，哦。係啊，你普通都70㗎。哦。你企喺個街企下都50啦。係啊，咁係。係咪啊？屌你乜點會做啫？啊。你食得幾多多啊？係嘛？好似我哋咁幾廿蚊一餐㗎嘛，嗱今日係30幾啊！屌你！你最緊有鬥志，千祈唔好俾影響。你一咁樣俾佢咁嘅影響你嘅心情咧，大領鑊。好啊，但係你話喂，我想保持份工嘅，你特別努力啲、勤力啲，upgrade 自己。真㗎，一定如果你一諗個負面咧，你輸俾個世界。因為佢嗰個負面嘅力咧，你越嚟越自己擴大啊嘛，你自己縮啊嘛，佢咪越嚟越大，俾佢有空間。你一定要當佢冇到啊！你唔係同佢鬥啊，你同佢鬥咧有壓力啊！係，我當你冇鬥，關人撚事。呢個要用道家嘅方法啦，道家嘅心法啦，就唔係佛家嘅。佛家空咗佢嘛。博士嗱，呢個詳細你喺節目。留翻第3節講多啲。係啊，咁有一個好吊詭嘅情況啊，就係咧突然間好多開咗好多新公司，而且都肯投資咧去做一啲市場推廣嘅。咁個原因點解咧？即係嗰啲人係俾人炒咗之後出嚟開自己開檔。冇所謂嘅，咁你馬死落地行啦，咁或者富貴添，自己創業係咪啊？係被逼創業而家就。冇所謂㗎，嗰世界有得有失㗎嘛，所以繼續努力支持呢班有動力嘅年輕人，有動力嘅香港人，保持獅子山下嘅精神。只要你維持咗獅子山嘅精神咧，香港永遠都有光明嘅路嘅。咁所以大家一定要聽呢個查博士卦論佢第16，包你掂個碌啫。係第16法集。